但係講到尾，復活，如果冇復活，你嘅人生究竟會唔會好似可以保羅咁樣講？定係話我唔係，我兩邊投資，是但一邊中我都正㗎啦。你係咪咁嘅心態呢？所以唔好效法撒都該人嘅世俗，亦都唔好效法呢個法利賽人嘅偽善。用而家説話嚟講就係唔好離地啊！接地氣啲，用國內嘅説話嚟講嚇，我哋要善用今生嘅一切，為永生去準備，即係等於我哋去移民天國一樣嚇。我哋要為到去準備嗰度嘅 currency 啦、貨幣啦，準備房屋啦，準備呢個關係啦等等啦。你去到個地方冇人識你啊，咁你好悶噶嘛，係嘛？你都唔想去，呢個係重點啊！你去到嗰度，原來你同最大嗰個傾唔到偈嘅，咁你就好弊㗎啦。嗰個係邊個啊？神咯。我哋認識神唔係單單係聖經嘅知識、宗教嘅行為。我哋認識神係咩呢？具體嘅就係要有愛嘅表現呢，要愛我哋嘅眼前人啊！眼前人有需要，你真係要去回應嘅，唔係話你平平安安啲去吧，我為你祈禱。聖經話唔得嘅，約翰一書4章20節啦，大家翻去睇嚇。